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紅燒魚煲。今次呢，我就揀咗一條呢大大地嘅巴丁魚，4隻冬菇啦，細嘅紅蘿蔔啦，葱啊、蒜頭、薑、辣椒、乾葱、豆卜同埋芹菜嘅。我哋條魚買返嚟呢，一定要洗得佢乾乾淨淨嘅。咁我哋呢，用啲水沖到佢好乾淨，裏邊呢嗰啲血絲啊都要全部呢都洗乾淨嘅，咁佢就唔腥噶啦。嗱，啲人以為呢冇鱗嘅魚呢個面呢就唔使理，唔係噶，冇鱗嘅魚呢，我哋都要用把刀呢咁樣刮佢。你一刮佢之後呢，佢嗰啲潺呢污糟嘢出晒嚟噶啦。咁我哋呢就用啲豆粉水呢嚟到洗乾淨條魚佢，咁就得噶啦。好啦。洗乾淨抹乾水之後呢，我啲魚鰭呢，我而家就同佢剪晒佢，因為其實呢啲魚鰭呢，有陣時都會係腥嘅。然後呢，將個魚呢，約莫呢就係寸半一件咁樣啦，就將佢切開佢。嗱，切完個魚之後呢，咁我哋將啲青葱呢就攪爛佢咯。然後呢，就揸咗佢啲汁出嚟，跟住落呢1匙羹嘅薑蓉，嗱我哋就咁樣撈勻佢，再放呢就1湯匙嘅紹興酒，放少少嘅胡椒粉，撈勻佢啦，醃佢15到30分鐘。醃好嘅魚之後呢，就會一啲腥味都冇噶啦。用個抹手指呢，印乾所有嘅汁佢啦。個蛋呢，我哋就係用1隻嘅蛋白啊，咁將啲魚呢咁樣撈勻佢，跟住呢就放呢2大匙羹啊嘅粟粉啦，咁樣將啲魚呢咁樣撈勻佢。燒紅隻鑊就係落油啦，落多啲都唔怕個噃。咁咧我哋就用半煎炸咁樣啦，將啲魚呢就係炸香佢。嗱，我哋將啲魚呢放咗落去之後呢，唔使呢喐佢噶，由佢咁樣係咁喺度煎，慢慢煎。嗱，用中火咁煎，咁樣煎到呢，你見到佢側邊呢都開始呢有轉金黃色啦。咁我哋呢就可以反轉佢煎另外一邊噶啦。嗱，煎到呢嗰個魚呢兩邊呢都係咁樣啦，帶金黃色嘅。咁我哋呢就可以呢將啲魚呢拎起佢噶啦。嗱，睇下炸到咁就得噶啦。個煲呢就係落少少油。將所有嘅料頭呢都放晒落去爆，咁我哋呢就爆香咗佢呢，我哋就可以落冬菇同埋豆卜，咁繼續咁樣去爆，爆香啦，我哋就落1大匙羹嘅柱侯醬，啲柱侯醬呢咁樣爆法呢，佢就會好香嘅。嗱，頭先浸冬菇嘅水，我哋加埋落去，咁嚟到炆腍所有嘅材料嘅，加啲糖，因為柱侯醬都比較鹹啊，我哋加少少嘅糖啦，啲辣椒啦，我哋放埋落去啦，然後呢，就係將啲魚放喺上面啦。嗱，而家呢，我會放少少嘅蠔油啦。同埋紹興酒，咁樣跟住我哋冚蓋焗佢啦，用細火去慢慢焗佢，焗佢5分鐘咁上下啦。咁呢，你就可以試一試味，睇下個味道啱唔啱你。嗱，最後啦，我就係落少少嘅陳醋，再冚佢3分鐘到啦。我哋加埋我哋嘅糖芹，咁就大功告成㗎啦。咁惹味嘅紅燒魚煲
大家都嚟煮下啦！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